今日又零下啦，架車結晒霜啊，要慢慢鏟，要預5分鐘鏟咗先至可以出得佢。如果咧預先知道咧，就可以鋪定一個墊嘅。咁咧，琴日唔係好凍啊嘛，咁諗住冇鋪到就變成咁啦。一早起身呢，本來冇雪㗎，突然間呢落雪啦，而家啱啱落緊雪啦，所以呢地下呢都仲唔係好鋪咗好多雪㗎咋。咁呢係輕輕咁樣落雪，我哋今年2026年第一次落雪，睇見都好開心，個個鄰居呢都出嚟影相影 video 啊，係我哋南部少有落雪嘅其中一次落雪，初雪。落雪啦！今日南部第一次落雪啊，啱啱落啫，所以唔係好大啊。落雪啦！撻着架車一陣先啊！落咗半個鐘到咋個地下，跟住呢張相呢，就係落咗1個鐘啦，已經砌到雪人，少少細細個嘅雪人。咁咧，我喺呢一個咧唔知係咪日本網站啦？佢咧係喺日本寄啲日本嘢嚟嘅。咁咧嘅網站同埋網頁都有嘅，應該我擺翻喺 info box 啦。咁咧就係朋友介紹嘅。咁佢就有個日本有啲倉啦，佢好大部分嘅嘢全部都係日本嘢。咁佢就喺日本寄嚟啦。咁我星期日落 order 嘅。咁今日咧就係星期4就收到咯喎，都好快喎，真係，仲係 DHL 日本送貨嘅。咁我而家拆出嚟睇下我買咗啲乜嘢啦。拆咗出嚟啦，佢都包得幾，佢咁樣嘅本來，佢都包得幾實淨喎。咁咧有啲嘢咧就我係想食開啦。咁有啲佢真係平嘅，有啲就冇留意啦。咁佢有啲就真係平過我喺啲中超啊、港超買咯。呢盒餅咧係送嘅，係新客戶，英國同埋外國嘅某啲國家嘅新客戶咧有一紮嘅禮物可以揀嘅。如果新客戶咁，我就揀咗啲包餅，都係26年2月到期嘅，咁都有都快啊，都有冇1個月時間喎。2月5號，不過日本嘢係好快嘅。其實我主要咧就係想買味霸嘅，咁味霸好多時咧都10幾磅一個啦。咁佢喺 app 嗰度咧，好似我記得印象中係6個幾定7磅咯。咁係平嘅，咁佢仲要買滿80磅到啦，就唔收運費嘅。咁其實都係 OK 嘅，因為唔使計運費，啲重量又唔使計住啦，比 Hong Kong TV Mall 好啲。因為其實 Hong Kong TV Mall 我主要都係買好多日本嘢嘅。咁佢有好多嘅，又有日用品啊、藥啊、日本藥啊、日本護膚品啊，好多嘅。咁我買咗呢2罐味霸啦，跟住又係想買呢隻咧，我喺當期咧成日食嘅，跟住咧呢度梗係冇得買啦，喺英國。咁佢咧就係喺香港嗰啲都有得賣，係一樽樽好似呢啲咁樣嘅濃縮液啦，跟住加啲水咧就可以做湯底㗎啦。咁我就買咗呢隻。好似係日本 Costco 都有得賣嘅。咁呢隻係擔擔麵，未試過，所以試下。佢另外有隻豆漿味啊、雞湯啊、海鮮湯啊咁樣嘅，好多味嘅。
咁就買咗米餅俾黃小姐啦，就係米餅嚟嘅。跟住咧就買咗呢啲即沖嘅麵豉湯啦，有陣時返工咧凍凍地飲都幾好嘅。咁仲有就係黃小姐嘅糖啦，呢個炸粉啦，我買咗隻軟殼蟹啊，所以想要買個炸粉嚟炸軟殼蟹。咁咧佢真係好快喎，仲好過我咧抽時間去中超，因為我哋呢度附近冇中超啦，最快都要半個鐘車程啦，即係仲好過我去中超或者去蘇帕薩嗰啲買咯。咁呢幾隻就係黃小姐嘅日本糖啦，佢自己揀嘅。咁我就最中意食嘅咧，呢個係咩嚟㗎？Facial Cotton 可能係送嘅，我冇買過。咁呢個仲有呢隻糖啦，呢隻糖香港759都有，7都有我記得。咁呢個我就係好中意食㗎啦，茶多士，因為而家呢個咩？呢個英國咧係好多麵包嘛，咁有呢啲茶多士醬就最好啊！呢隻明太子味。咁咧另外就買咗個護膚品。跟住呢隻啦，又係好想食㗎啦，卡樂 B。咁另外咧就係買咗呢啲沖湯啦，見到好想飲啊，日本嘅。咁跟住咧，咦？呢個係我買嘅。因為而家天氣凍啊，咁咧護手護腳咧，英國呢度天氣凍，我想買嚟試下呢個護手護腳膜。咦，我買咗2包炸粉咧。Oh my god！我買咗2包炸粉喎。跟住呢個成日食㗎啦，北海道嗰個餅，又係想試下啦，太耐冇食過。咁就係咁多啦。我今次咧就係買咗咁多啦。咁咧我自費購物㗎，雖然我呢個頻道咁少人subscribe，但係咧我都係自費購物嘅，自在記錄下嘅啫。咁另外咧想提下咧係佢呢個呢個 app 啦，佢呢間公司啦有 app 同埋網頁版嘅，但係咧佢係好似咧獨立運作嘅。咁因為咧 app 有嘅貨物咧 website 可能冇，但係咧我發現咧 website 咧就好似啲價錢就算相同嘅物品啦，都會平啲嘅。咁平少少啦，又唔係真係平好多嘅，比 apps 啊都唔係平好多。但係咧 website 咧就可以有呢個85折，但係如果 app 咧就全部貨品得95折。咁所以咧就睇下你要嘅貨物咧係邊個 website 有啊，定係 app 裏邊有咯。咁我今次主要想買調味料啦，就係味霸啦，同埋嗰啲麵豉湯啊嗰啲咧，咁就唔見 website 有，所以我就係今次咧喺 app 嗰度買嘅，就係咁多啦。呢隻明太子醬咧就係擠出嚟就係咁樣噶啦。咁我哋咧就要焗嘅，焗佢1-2分鐘啦，咁佢就溶晒就食得噶啦。仲有咧開箱埋咧呢個佢送嗰盒餅，咁我望見呢個 packing 應該都幾靚喎，開出嚟真係幾靚喎，係我中意食嗰啲啊。呢隻咧係以前喺日本百貨公司樓下有一間咧專係賣呢隻嘅咧，係杏仁脆片咧，好好味嘅喎。跟住又有呢個蛋卷啦，最驚喜咧竟然咧有呢個朱古力杏仁喎，應該有呢幾隻嘅。咁佢真實嗰個面咧都幾靚喎。呢個曲奇啦，跟住有呢個薄脆咁樣啦，有啲甩啦又係。咁呢個就應該係薄嘅牛油曲奇啦。呢個就係心形嘅白朱古力應該。
幾靚喎，最中意食呢隻，呢隻以前都食過，幾滿意喎。